踢咗幾耐？踢咗幾耐？3分3分鐘啦，應該有5分鐘啦。咁啊，繼續都係劉家俊呢邊啦。周志成，哎呀，想轉身想推啊，但係就推一大咧，就係推個矛波出界。亨利朋友開翻個教球出嚟啊！咁啊，蔡明翰都直接轉去左路啊，交唔出喎。咁啊，李俊廷頭先喺中場都已經俾人逼得好緊要啊，落到嚟個左閘啊，一樣俾保倫之後呢邊逼到實一實啊！踢翻落嚟後邊啦，鄭俊傑再俾多次機會亨利朋友呢邊啊！鄭真賢向前踢就保倫之後呢邊就搶翻個波啊！哇！逼到埋嚟咯喎！好多啱啱兩邊都係逼得好快嘅，咁但係有時就睇到雙方喺前場嘅控球未算熱身夠啦嚇，我只可以咁講。咁啊，亨利朋友呢邊啦，蔡明翰打到上前㗎啦，頭先阿游卓峰都有個起腳機會㗎。可惜係窄角度就勉強撩埋龍門口啦。周志成都落到嚟後邊幫手攞翻波啊！咁啊，分批自己有陳樂章，但係都係去唔到啊，都逼得好緊嘅，其實雙方都咁都所以後邊都要猜住先啊！劉家俊都喺後邊都要鬥咗好多波，做多啲轉向啊！劉家俊、陳樂章，哎呦，咁啊俾後邊呢邊啊李俊廷搶到啦，撳入嚟，哎呦，又係快得滯啊！爭一步。係。呢場波嘅速度就比頭先嗰場就快翻好多啦。起碼大家都即係會有啲係啊，想入波啦，係啊，俾啲壓力對手咯。真係有啲競爭性啊！頭先望落嗰場波就真係嗰個競爭性個味道真係唔係好夠。咁啊睇下波倫之後呢邊會唔會轉過嚟左邊咧？哎呀，轉後咗都唔緊要，冇亨利朋友嘅球員啦。李敏成要俾翻後啦，要小心啲啦，埋到嚟搶㗎啦。陳樂章避嗰個對手掟上前，哎呀，想俾阿周志成啊。咁啊，周志成都盡人事幫你做翻第一時間嘅防守啊！咁啊，李俊廷分過嚟右邊，鄭振賢似乎都要嗌自己啲人定一定啊！經過頭嗰幾分鐘，雙方都快打快咧，其實就有啲亂嘅，就未算係有啲好有效嘅組織啊！但係個速度感就都好夠嘅，起碼個對抗性都會成日見到啊！周志成搶到啦，哇掹喎，正係啦！哇！呢下半單刀啫，黃牌嚟嘅啫，最多係嘛？係啊，黃牌啫，黃牌。係啊，過埋再掹就大鑊啦。好彩佢後邊都仲有個，係咁啊，黃牌啦。咁啊，劉家俊擺低個波，係咪佢射咧？李敏成都射得嘅喎，呢啲位應該。但係叉晒腰嘅就係劉家俊啊。係。陳樂章就企喺佢隔離。都似劉家俊㗎啦。係啊，叉晒腰咁啊，落緊位啦。最有印象劉家俊係早2年都臨海杯啊，斷手入醫院啦。係啊。即係嗰單，陳樂章喎。哎呦！地波埋就冇啦。直接散落個人牆度啊！咁睇下第二下會唔會仲有機會啦？可以起腳啦！哎呀，又散到，再射再散，哇！鬥快揾波嘅啫。咁啊呢邊啊李俊廷揾到啊大個抽走啊！頭先順豐環球就係爭咗呢啲嘢，真係就係爭呢啲嘢。都冇吉人，
即係你喂係啦，你明知未必入到，你都夾硬抽埋佢，搏一搏，散出嚟可能個方向唔知係邊個。出嚟啊，有得執㗎嘛。係啊，即係起碼太老穩啊。係啊，頭先即係有球迷都講啦。驚輸咁，但係都要攻啊，係咯，都唔係咁樣啊！你即係個人腳係咁樣，唔應該係驚輸驚到咁咯。即係可以真係好好多。唔係驚輸，係老穩。係啊，我都覺得佢係太穩、太保守啊！哇，射埋去，周志賢射埋唔係好食得好硬嘅，不過都中籠啊！射埋去啦嚇，有少少咬腰，咁啊到呢邊咯喎，亨利朋友又係游卓峰喎，哎呀，仲想講睇下會唔會又可以放一段添，可惜自己呢啲下就右腳一空失咗啦，可能準備起跑啊，唔記得要攞波先啊，係咪又跌翻落嚟？可能之後呢邊啦，劉家俊、鄧康強。都係唔要啊！都係陳樂章都係要俾翻龍門咯。哎呀，要小心啲啊！阿周志成都跑好多啊，攞波嘅次數唔係好多啊，見佢兩三次翻落嚟要幫手攞波啊！不嬲都發電機嚟嘅，周志成就但係佢白跑咗，我戥佢唔抵啊！頭先慣咗㗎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！你馬拉松選手嚟㗎啦，已經係即係舊石地場嘅馬拉松選手。即係佢如果喺前面個威脅力會大好多啊！成日走咗落嚟咧，都幫到手嘅，但係就要即係一齊重新嚟過咯。咁啊，劉家俊嗌完之後，直頭唔要個波啊，因為知道個波會碌去底線啊。何家俊。慢慢攞翻個龍門球翻出嚟啦，李敏成，唔係嚟一猜短啊，即刻埋嚟㗎啦，亨利朋友呢邊，李敏成，唔係何家俊照掟上前啦，周志成有啲機會啦，拉開晒單對單，哎呀，一射埋佢就拉高咗。周志成就係好勤力嘅球員啦，但係佢又唔係啲好突破好強嘅球員，所以佢選擇射啦，係啊，選擇射啦要。因為如果係呢個情況，其實隊友都拉開俾你1對1啊。咁啊到呢邊鄭俊傑又係開場咯喎，放到喺禁區邊啊，但係過唔到呢邊嘅陳樂章啊，頂翻走。咁啊游卓峰都喺前面做串擾啦，周圍撲㗎啦。咁啊，又放翻俾游卓峰打1-2，會唔會打翻俾游卓峰咧？真係打翻俾游卓峰，追唔追到啊？哎呀，個波都係快咗啲啦，都係咁做落去㗎啦。可惜係俾個力水就大咗少少。頭先嗰場波又係冇呢啲咯。係啦，冇錯。真係肯做呢啲咧，根本就好易會即係打得穿啊，令到佢哋走散晒。咁啊，但係喺後半場玩兩玩爭啲實啊，好在保連之後呢邊都仲好得住個波，轉嚟左邊就冇人走上嚟咯。直接送個波出咗界，咁到亨利朋友呢邊啊，黃泰豪啊，唔係黃泰豪，呢個蔡明漢嚟嘅，呢個先係黃泰豪，俾過嚟左邊會唔會起腳咧？照射啊，李俊廷，但係就省咗落去 Explorer 呢邊啊，5號嘅李家豪嗰度打出界。俊廷俾翻過嚟，都係要猜住先啦，又係拗底線，哇！一拗底線，連個波都推埋落底線。但係都要嘗試突破啦，即係頭先有我嗰啲啦。係啊，即係你衝多幾次咧，就一定會有一次散啊！睇下保連之後呢邊啊，望上前唔算好準啊，俾呢邊亨利朋友重新再嚟過啦。繼續都係亨利朋友呢邊啊，蔡明漢俾翻我嚟中間，黃泰浩回翻後喎，會唔會做到個喺跑得好快嘅游卓峰
咁啊，但係就力量唔係好夠啊！頭先話好明顯喺度泵到喐咗啊嘛，成個人。咁啊，游卓峰又想推前走啊！哎呀，咁啊就飆唔甩。可能之後呢邊打翻個快嘅得唔得咧？咁啊，亨利鵬咧又好快又搶翻喎。鄭振賢鬆改又唔夠力。咁啊，但係頭先就好多下咧，呢度會斷纜㗎。咁啊，所以亨利朋友呢邊都照逼啊。黃泰浩話踢下踢下，好似佢哋啲位咧都調轉晒啊！走位好多嘅，亨利朋友即係冇固定位置啊，只可以咁講啊。睇唔睇到黃泰浩右手邊咧？係啊，咁啊係啊，但係最緊要有默契咯，即係唔好走失位咁樣舉隻手爭啲賴嘢啊！回翻後，何家輝地上前又有個機會啦。李俊廷嗱，頭先喺左邊搞輪㗎啦，咁啊走到落嚟右邊又失敗咗啊！哇，藝高人膽大喎，向中間錯又俾你過到啊！咁啊，大家都回一回氣啦，突然間好似要唞一唞啊！都係要再嚟過啦，李敏成、劉家俊、李敏成、李家豪都回翻後啊！兩邊都應該需要一啲回氣嘅時間啊！頭先都應該都跑得好金啊！周志成嚟到左邊啦，睇下可唔可以做到啲機會啦。都係亨利朋友個壓迫都幾強啊，令到轉唔到身都只能夠向後猜。咁啊，劉家俊都要周圍揾啊！周志成有冇機會咧？都係唔得啊！劉家俊都漫無目的就勾上前就算啦。因為對手游卓峰其實都已經係逼到埋嚟，同埋真係快嘅，係真係快嘅游卓峰。佢都唔夠膽，一玩失就冇啦，自己拉屎啦。暫時上半場就游卓峰有次機會啦，叫做幾乎上半場都最入肉嘅埋門啦，雙方。咁啊已經去到上半場嘅尾段啦，依然都係0-0啊，雙方都係互無紀錄啊。頂翻出嚟，依然係亨利朋友呢邊喎，果頭哎呀過埋游卓峰，好彩啫。始終都雙方都會係比較熟路啦。咁啊兩支即係亨利朋友其實都好多係葉青球員啦，大家帝超嗰度亦都係對碰過好多次。通又過到啦，揾緊禁區頂有個，哎呀可惜就控甩咗啊，要修正翻。打入禁區有冇機會照起腳咧？哇！係累埋一嚿喎，真係到今次就到保倫之友嘅球員踢走啊！咁啊，繼續都係亨利朋友啦，又再嚟過啦。蔡明漢、李俊廷、何家輝又俾翻李俊廷、鄭振賢。咁啊，嗌上究竟係咪成隊一齊上咧？但係你控失咗就要大腳啦。咁啊，一揼地再揼地，又要重新嚟過。何家俊快啲碌出嚟，就到睇下保倫之後呢邊有冇機會上半場尾段都可以製造到個射門啦。劉家俊，哎呦，又將個波又就咁白白送個波出去對面邊線啦。兩隊都快，但係兩隊都有啲亂啊。鄭振賢、何家輝望到前面有隊友，但係都俾人逼住晒啊！都係要向翻後傳啦。李俊廷，哎呦，又係有少少誤會啊！咁啊，但係保倫之後呢邊踢翻出嚟都係冇自己人攞翻啊！
咁啊，呢個時候都吹長雞完場啦，上半場就結束呢場東南海盃公開組嘅賽事。上半場，保倫之友同埋亨利朋友就打成0-0啊。